我行埋嚟做咩咧？其實咧，Tanto 咧有個比較新嘅功能咧，就係叫做呢個電拖門自動感應開關功能啊。咁我而家就試緊佢嘅電動開關功能。咁頭先行埋嚟嘅時候，佢自動解鎖啦，但係咧又唔開喎。點解我唔得嘅？係唔知點解嘅咁樣，但係唔緊要啦。咁反正都試咗啦，咁就係即係代表住其實佢係 work 嘅 ，OK。但係唔知點解可能我身臭啊，或者佢唔中意我啦嚇。哦，可能係。我再試多次。定係其實要企近呢個掣啊？哦，試下。再試過。好啦 ，Tanto 最大嘅賣點，第二個重點就係冇咗左手邊車門呢一條 B 柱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後嚟唔信咧，我開埋呢度門俾你睇。係嗱，就咁啦。你見到就係冇咗個 B 柱啦，咁咧呢個設計咧係基本上係同級冇對手噶啦，喺日本 K 卡嘅嚟講。咁佢呢個設計咧就係為咗方便咧，就係家庭嘅成員上落啦，即係乘客上落啦。咁佢做得係非常之出色嘅。其實呢一個樣嘢就係咁咧，就你要見到裏邊成個嘅空間咧，一貫 K 卡嘅寬敞度啦。咁多數嘅即係 K 卡嘅家庭車定家庭車咧，其實佢嗰個空間咧，其實都係大部分都係咁上下噶啦。咁啊，見到我而家坐喺呢個位咧，都係好有足夠嘅伸展空間嘅。咁啊，而且呢部係新車嘅關係啦，咁呢張凳咧就係固之然係非常之承托力咧係十足噶啦。咁而且最重要啦，咁當然係有前後移動啦，副駕係可以前後滑動啦。第二排座位咧都可以嘅，好實啊，因為新車啊，所以比較實啊。好啦，得啦，好啦，就係咁啦，好，就可以咁樣做噶。咁呢就係一貫咧就 K 卡嘅好處啦。咁仲有一個可以負重3公斤嘅托盤啦，呢兩邊嗱，呢個面咧就係負重2公斤嘅，呢兩個勾咧就負重3公斤嘅。好，即係佢哋而家就唔單止咧係就係俾個托盤你啦，仲有埋個勾扣輔助俾你啦。咁仲有個杯架俾到你嘅。嗱，其實咧喺司機位嘅下方啦，同埋咧呢張凳嘅椅背後邊咧都有個掣嘅。呢個掣咧其實係一個 lock 嚟嘅。咁樣撳好啦，咁啊已經解咗鎖噶啦。其實就咁我就可以咧拉呢張凳去後啦。大家見到啦，好啦，咁如果我係司機位嘅話咧，咁譬如我拉到最後啦，跟住我就可以唔需要落車，我就可以咧就照顧到我後邊嘅朋友啦。咁譬如小朋友個 BB 仔咧，譬如話我嘅小朋友坐喺呢個位嘅，咁我就可以即刻咧就可以照顧到佢啦。我唔需要落車又兜個大 round 又翻嚟咁樣。呢個就係 Tanto 去設計呢部車嘅重點啦。好啦，咁啊頭先我咪講咗司機位前方有嘅，咁就係好啦，搞掂。喂，好痕啊！好，Tanto 嘅內籠咧，其實係一貫大發嘅咁嘅設計啦。咁其實係冇乜花巧嘢喺裏邊嘅，同埋咧佢成個設計非常之似 Tank， 亦都非常之似 Wick。只不過有啲唔同位就係多咗啲 details 位。呢啲 details 位喺邊咧？就係例如咧一個兜仔啲格仔紋啦，車門飾板啲格仔紋啦。不過呢啲格仔紋咧係硬嘅塑膠嚟嘅，並唔係人造皮嚟嘅，所以得個樣嘅啫。咁咧成趟睇咧，如果咧你係換咗個章變咗做 Toyota 咧，咁咧個章嘅話咧，呢個咧就內籠咧就同嗰個廳嘅真係冇分別嘅咁。咁佢個儲物空間咧都唔算係非常，都唔算好多啦。咁就有啦，譬如話啲再例牌嘅啦，呢個前面嘅呢個儲物箱啦，USB 掣啦，兩個杯架啦咁樣。咁但係下方咧就係冇嘅，即係你唔似 N-Box 咁多嘅咁樣啦。就左手邊就冇咗 B 柱啦，咁大家可能會話咧，喂，咁個車架咪好散咯，咁人哋廠方當然梗係諗到啦，咁所以咧佢就特登喺個電動滑門呢個位咧，其實係加厚咗嘅，佢同右手邊
嗰條門咧，其實咧個厚度係好有分別嘅。嗱，除咗度電趟門加厚咗之外咧，其實呢度門咧同樣都係加厚咗、強化咗嘅成個硬度嘅。好啦，咁樣嚟到尾箱啦，咁都係嗰隻嘅 size 啦。其實就咁，但係如果你話喂，我真係有啲嘢擺喎，咁好簡單啫，將呢個座位向前推就得㗎啦。一貫都係嗰啲設計，再唔係將佢分平就 OK 啦。咁但係咧，睇下先。哦嗱，其實咧就唔係完全係平整嘅，所以就有少少留意啦。我就再試一試先。嗱，頭褪前咗都係咁嘅，都有個拱位嘅，唔係完全平整嘅。咁你要瞓咧，都有啲難度啦，咁啊所以去向後啦，應該要向後咬啦。如果你要瞓嘅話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嗱，大家想瞓車玩車中泊咧，咁嘅設計咧就係最理想噶啦。咁啊就可以瞓 sofa 啦。其實就係咁。哇！呢陣味真係好香，新車真係啊！嗰個視野都 OK 嘅。有冇部片㗎？喂，快㗎喎，大佬呢個嘢，佢嗰個 sensor 都幾靈敏㗎喎。Gentlemen, start your engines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咧要多謝車主啦。咁啊，隨將佢嘅第一次咧俾我啦。咁咧嗱，呢一部咧就係我想試咗好耐啦。我諗大家都應該期待咗好耐啦，就係大發聽土啦。咁呢一部咧，仲要係Custom RS，即係最頂級嘅版本，而且呢一部係全新車。咁所以非常之感謝車主，因為話晒即係呢部第4代嘅聽土啦，係完全針對咧 M-Box 而嚟嘅。咁佢亦都曾經中斷咗咧 M-Box 咧佢嗰個連勝咁樣啦，咁啊攞到1個月嘅即係銷售冠軍啦。咁佢2019年嘅K 卡嘅銷量係排第2嘅，咁啊緊接於呢個 M-Box 其後啊。咁因為佢用咗個全新嘅底盤啦，就 DNGA 嘅底盤啦，佢亦都將咧成個嘅車架嘅抗扭性增強咗30% 啦。咁但係好多時咧，呢啲都係即係理論上邊講嘅數字啫嘛，即係 marketing 上面講嘅數字啫嘛，即係我識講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即係實際操控上嚟咧，就真係冇得呃噶嘛。咁呢部車咧個底盤佢嘅懸掛咧，比你想象中咧係紮實好多嘅，加上個車架唔差嘅喎，你真係 feel 到係實正嘅喎，你過彎嘅時候咧。係真係實正喎！就算咧，我係一個即係香港最平常適中啦，60-70啦嘅速度啦，去過一啲彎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實正喎，佢唔會無啦啦咧，即係會唔會扭毛巾啊？嗰件事啊，呢部咧車咧都係 Turbo 版啊，660cc Turbo 版，而且咧呢部車咧佢有個 Power 掣嘅，一撳 Power 掣咁咧，咁其實咧就好似拍落 S 波咁樣咧，你就可以咧，即係部車咧個油門反應就快啲咁樣，佢個 brake 咧。即係就係 OK 嘅，佢唔需要咧，即係所以我唔明咧點解咧，我真係唔明點解 Honda 同埋 Suzuki 個 brake 咧點解會咁難收嘅？即係明明做到噶嘛，即係咧佢呢部車咧其實同聽嘅 brake 咧其實係差唔多嘅，都係靈敏嘅。佢呢個視野呢個 view 咧，亦都係同 M-Box 一樣咧，都係非常之出色啦。佢個波箱亦都要值得去講下嘅，佢個波箱係 D-CVT， 乜鬼嘢叫 D-CVT 咧？就即係 RAV4 嗰個。Direct Shift CVT 啦，咁即係又係隻乜咧？就即係咧，佢喺裏邊再加多個齒輪，即係佢有1-2波喺裏邊幫你起步啦，咁樣喺頭段咧係真係增速得非常之快，而且個轉數冇車到好高啊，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出色嘅地方啊，咁所以其實 Direct Shift CVT 甚至 D-CVT 咧喺方面嘅表現咧都確實咧係幾理想嘅。咁另外啦，呢部咧車咧有齊呢個主動式安全設備嘅，咁啊係爭冇呢個主動式巡航系統嘅啫。都成10分鐘啦條片，嗱講咗咁耐呢，咁同 M-Box 比邊部好啲先？嗱，聽土喺空間嘅表現上邊呢，唔及 M-Box，實用性上面亦都略為爭咗少少。聽土冇咗一邊嘅 B 柱就並冇影響到行車，車架紮實，過彎嘅時候嘅傾側度呢亦都好過 M-Box 嘅。操控同性能有驚喜，同 M-Box 比得多咗一份穩定感。但係作為 M-Box 最大對手，聽土簡直出晒所有嘅渾身解數。但係車廂實用，多擺放儲物空間先係呢一類車嘅賣點。
再加上名牌效應 ，M Boss 喺日本嘅銷量依然係冠軍，亦都唔難理解。嗱，唔知道大家又中唔中意呢一部車呢？不妨留言一齊傾下啦。嗱，最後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唔該分享同埋 like， 亦都希望大家幫手睇廣告，幫咗一下泊車男嘅日常營運開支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